Hello，大家好即係講 summer sale。，Summer Sale，我係 Christy 啊。Christine，hello。Hello，咁咧今日咧就即係因為我哋聽日有個 Summer Sale 嘅開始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同 Christine 咧就好想去揀一啲心水嘅 product 咧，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哎，hello。Hello，你好啊，好，咁我哋咧就首先我哋開始啦。好啦，咁咧，應該大家都會見到我哋個 share screen 啦，咁樣，咁啊個 嗰個 summer sale 咧就係聽日，即係6月2號嘅12點鐘正午12點鐘開始嘅咁樣啦。咁通常咧我都會係早啲，即係譬如可能11點50零分咧，我就會 lock in 定噶啦，同埋咧將之前可能平時要即係補嘅產品咧，我都會擺咗落個本身嗰個 ER 嘅購物車度先嘅，咁然後咧就再加埋聽日會 release 出嚟嘅summer sale 嘅產品落去啦，咁樣就快脆啲啦。咁咧我哋就睇下。OK，咁我哋不如就 Christine，你都分享一下我哋揀咗啲乜嘢嘅 product 啊？我一定會買，因為其實我咧係會飲兩樣有都有飲過嘅呢個，因為買2送1啊，好抵啊！咁 Essential Protein 啦，咁係一個綠茶味嘅蛋白粉，咁我有時都會當佢係代餐嘅。咁嗯另外咧，Balance Complete 咧係佢會更加飽肚，因為佢個味道咧有少少似淡啲嘅好立克，或者係嗰啲維他嗰啲消化餅，係咪消化餅啊？消化餅嗰啲味道我就 O K 嘅，即係有啲如果覺得淡得滯，你可以自己再加啲燕麥奶啊咁樣去溝咯。咁Balance Complete 嗰個嘅維他命會多啲嘅，據我所知係咁嗯。Essential Protein 會少啲，但係其實都好健康嘅。咁所以 either one 你哋中意咧，其實都可以去買晒一樣，或者你買晒都得嘅。因為其實 Balance Complete 就大樽啲，我就覺得我會擺喺 office 嗰度啦。咁essential protein 就一包包嘅，咁啊方便攜帶。咁有時你出街啊，方唔方便食嘢啊，其實都可以當佢係一個代餐咁樣去做咯。咁我自己就會兩樣我都食過，我都會買嘅。我聽過會員分享咧，即係譬如佢哋食呢個 Balance Complete 咧，佢哋會落牛油果啊、香蕉啊嗰啲落去咧，再打埋佢一齊食，就真係更加好飽，飽肚，係咪啊？真係好飽嘅呢個。係，好。咁咧就所以如果考慮即係想有呢個蛋白質啊嘅一啲營養補充品嘅話咧，都可以考慮呢兩款產品嘅。好，咁下一個就係 Black Seed Oil 同埋 Lavender 嘅潤手霜啦。咁我可唔可以講下潤手霜先啊？好嘅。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即係不嬲都冇得買呢個薰衣草嘅潤手霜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咧係會用Feast 嗰個搓手液咧個吉樽咧就我去嚟，因為佢好細樽，咁我就會擠咧 Lavender 嗰個body lotion 落去嘅，咁我拎出街用嘅，因為細細支好方便，所以咧我以前咧係用嗰個方法咧去愛嚟即係潤手啦咁樣，咁但係如果而家咧有呢個版本即係薰衣草潤手霜嘅話咧，咁大家又可以愛嚟當係一啲小禮物去送俾人啦，咁樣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啊唔使咁多步驟，又要即係可能要清潔咗嗰個Fizz 嗰個搓手液嘅漿，然後再擠啲body lotion 落去咁樣，咁所以如果懶惰豬嘅人咧，就可以直接咧用呢個嘅薰衣草潤手霜去用啦，咁樣咯。Black seed oil 咧係靠黑籽油咧係非常之高抗氧，同埋咧嗯消炎好好嘅。咁之前咧係香港買唔到啦，咁我記得我對上嗰轉買咧，其實我去咗日本買，咁先發現有呢一隻產品。咁後尾嗯。香港都有一啲limited offer 咁啊買，今次又再翻嚟啊，係咪都係一閃即逝啊？所以如果想買嘅咧，就大家聽日報住係啦。
我想話咧，呢個其實上次 Yarniving Hong Kong 咧係有得買噶，我買唔到啊。啊，一閃即逝啊，所以大家係啊，上次就好似唔知係咪得200支咧，我唔知有冇記錯。總之係大家係好搶手嘅，同埋係啦，即係頭先講噶啦，就係呢個係一個好高抗氧化嘅一個補充品啦。咁我亦都睇過咧，有啲會員分享咧，就係佢哋有呢個坐骨神經痛啊。咁咧佢哋就係飲零下紅，就加咧3泵呢一個嘅 Black Seed Oil 落去，咁佢就即係嗰個坐骨神經嗰樣嘢咧，就即係改善咗好多咯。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即係試下用呢個方法咁樣嘅。嗯，好，好，好，下一頁好，下一個，好啦，啊，都係呢個係啦，都黑字係。啦，好，咁呢個咧就係竹炭深層清潔面膜啦，Charcoal Mask 同埋咧嗰個嘅潔膚梘。咁其實咧，我兩樣都有用嘅喺屋企。咁咧嗰個潔膚梘，因為我覺得佢好抵用，係啦。咁我會愛嚟洗面嘅，其實咁我覺得用梘去洗面咧係乾淨啲嘅，洗落去。咁可能有啲人咧會覺得會洗完好乾咁樣啦，比較乾。咁我自己係 OK 嘅，或者咧我洗完呢個潔膚梘，呢個活性炭潔膚梘嘅時候咧，我就會再加多次 Bloom 嗰個洗面嘅。咁所以我覺得洗完出嚟咧就唔乾嘅，係啦咁樣咯。咁同埋可以咧其實係 for 全身噶嘛一個潔膚梘，咁所以咧亦都有會員咧係分享咧係可以去到譬如背脊啲粒粒啊呢啲情況都可以幫到嘅。嗯，咁個竹炭個面膜咧，我都中意用嘅，因為幫我哋排毒啊。咁嗯，而今次即係買二送一又係好抵啦。其實好抵啊，我都覺得係啊。係啊，好抵啦。咁我自己就會可能隔一個禮拜啊，有時懶就2個禮拜啊，呢個我都會敷一次，幫自己做一個清潔嘅。嗯，係。同埋咧，之前佢哋分享咧，就係咧，如果敷呢一個嘅竹炭深層清潔面膜啦，其實咧係可以敷埋頸呢啲位置嘅喎，因為咧都係一啲淋巴位嚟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好，我哋成日 skip 咗呢個添。記得咗，因為我哋已經講咗啦嘛，所以有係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啦，咁咧就係有3隻 product 啦，咁一個係 Sulfurzyme 啦，一個 capsule 嚟嘅軟狀嚟嘅，一個咧就 Detoxzyme 啦，一個咧就係 Comfort Tone。咁Sulfurzyme 其實我哋有2隻個，先不如都講下。有呢個粉狀啦，同埋軟狀嘅。而家圖見到嗰個咧就係一個軟狀嘅，咁對我哋即係我覺得任何人都要食㗎，因為咧係對我哋嘅係人類都要食啊！因為係對我哋皮膚啦、頭髮啦、關節啦、肝臟嘅排毒啦，真係好好嘅。咁我先生咧，我未 share 出嚟啦，我之後會 share。我先生之前咧就係甩頭髮甩得好多啊，咁即係以為而家就嚟禿頭，咁佢都係食 Sulfurzyme powder 加 Sulfurzyme 丸咧，係令到佢因為 Super B 咧令到佢頭髮咧增長好翻好多啦。另外就係我都有啲。我哋屋企人咧啲關節啊嗰啲咧，其實都係食 Sulfurzyme 嘅，都有幫到嘅。咁所以同埋我自己，因為我最近同阿 Gretchen 咧講開關於我咧又有白頭髮啦，成日我要比較頻密啲去染髮咧，Gretchen 話：喂，咁你其實要食 Sulfurzyme。我話乜得咁樣就係，佢話係啊，你食翻多，即係我其實就我自己就食得唔算好多嘅。咁佢你食幾多粒啊？你食？我不 below 10粒啊。佢叫我食翻多啲啊，係啊，可能食15粒啊咁樣。咁我其實我係上個月同佢講啦，所以今個月有咧我正啦，同埋有 powder，因為 powder，因為老實講15粒咧都多嘅，對於分丸。咁我覺得連埋 powder 加做個 red drink 咧，你諗連埋個零下紅咁樣去做咧，其實就會簡單好多啦。係。我之前都有喺我哋 All Carnival 嘅 page 度咧，有分享過 Sulfurzyme 嘅 capsule 同埋 powder 喺份量上面嗰個即係比例啊，係啊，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個 page 度咧可以揾得翻咯。嗯，
係啦，咁同埋我哋食呢個即係 sulfurzyme 咧，入邊有因為呢個 MSM 係可以幫我哋肝去製造谷胱甘肽，而 instead of 係食一啲營養補充品係即係食谷胱甘肽落肚嘛。因為之前 Gretchen 同埋 Joanne 咧都有講過咧，就係由個肝去製造谷胱甘肽，同你食谷胱甘肽咧係嗰個生物吸收率咧都有唔同嘅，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嘅。係啦，咁樣啦，咁同埋powder 咧係落咗呢個甜菊嘅喎，stevia 係咪啊？咁所以咧佢嗰個入佢譬如落去寧夏紅嗰度咧係會帶點甜味嘅。你先生係落寧夏紅度啊，定係沖水飲啊？佢就咁沖水飲，同埋咧佢有 prebiotic 咧係由呢一個益生元嗰個係啦。係啊，咁佢做嗰個益生元咧，咁令到佢個腸道，佢嗰時初初咁話啊，佢嗰啲鋪排得好順啊，跟住後尾先至懷疑原來係有益生元喺度，咁所以 powder 咧又多一樣嘢啦，會即係令到你個腸道健康更加好啊。我自己咧就兩樣都有啦，咁但係咧，如果係丸嘅話咧，其實我都係會搣咗個膠囊咧，然後就倒落去個寧夏紅度嘅。咁我而家其實每日咧我都會有6粒咁樣啦，即係會倒6粒落去啦。咁我亦都有俾先生食啦。咁我就有啲人咧會覺得咧倒 capsule 落去咧，會苦啲嘅，但係我就好接受到咯，即係我就所以每人嗰個口味都唔一樣，我自己就好接受到。有啲人就覺得哦，好似苦喎咁樣，係咪啊？我最主要係覺得煩啦，要你掹咗個蓋，所以我就直接食嗰粒丸。咁但係 powder 就方便啲，咁所以我覺得如果食得一個比較足夠嘅份量去改善，因為當你個問題比較嚴重嘅時候咧，你食個量比較大嘅，咁所以你就capsule 加 powder 咁樣去 mix 埋食就會更加好。同埋咧，你頭先講到咧有白髮嗰個問題咧，其實亦都可以加埋 Super B 去食嘅，即係因為之前有會員分享咧，就係 sulfur 加 Super B，然後咧佢係生翻啲即係黑色嘅頭髮出嚟咁樣咯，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係啊。Next 啊，我哋要係啦，好啦，好，咁啊到 detox time 啦。detox 咧，對於我嚟講咧，就係我擺定喺屋企咧，就一啲飲，即係因為佢對於飲酒去幫助排毒咧會更加好嘅，咁所以我就會擺定喺屋企啦。咁啊 Christy 一定要我嚟，係啊。因為我老公咧係經常性飲啤酒啊，或者飲紅酒咁樣嘅，咁我都好關顧佢嘅健康啦。咁所以咧，我之前都會買定呢個 detox 喺屋企，咁咧就夜晚咧瞓覺之前咧，我就會俾佢即係食2粒咁樣咯，去幫佢個肝臟咧都去排毒嘅咁樣。咁所以個呢個咧都好適合。平常有飲酒嘅人士去食嘅，咁喺瞓覺之前食會好啲啦。除咗酒之外，其實你見到呢幅圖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酵素喺度，可以幫到分解我哋身體上面嘅唔同嘅食物啦。咁因為我哋其實我哋食酵素咧，唔好食死一隻嘅，因為我哋都要即係之前有睇過咧，係最好3個月啊，6至6個月左右咧，其實就會轉一轉啲酵素食咧會更加好，因為我哋身體咧有唔同嘅食物需要我哋分解啦。咁所以如果唔飲酒嘅你都冇問題嘅，其實都可以照食嘅。咁即係佢會更加對飲酒嘅更加會針對性效果更加好。係啦，食物都可以，咁你就可以試下買多幾樽，就去3個月就換一換咁樣咯。同埋呢個平時係要美國嘅訂單咧先可以買到嘅，係 NFR 嘅訂單嚇，又有折咯，所以我都會買。係啦，我都會擺定喺屋企要俾我老公食幾個，同埋創辦人啊 Gary Young 啦，之前就臨瞓之前，你估下佢食幾多粒？我之前聽過話食15粒啊，係咪啊？唔記得咗添。係啊，佢哋其實我哋嘅肝臟咧
係由肝經咧係夜晚凌晨1點到3點嘅，咁所以佢臨瞓之前食咧就再幫助佢夜晚去個肝臟排毒咯。冇錯。好，下一樣 comfort tone，呢嗯一樣都係因為我咁啱攞出嚟，都係屋企會有嘅嘢嚟嘅，嗯。係啦。呢個係咧深層次咧幫我哋嘅腸，即係腸壁嗰度中間咧，係一個深層清潔啊。所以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咧，我嗰啲 poop 同埋嗰啲皮係好臭嘅，因為真係好乾淨去得。但係記得要飲足夠嘅水啦。如果唔係咧，佢鏟咗出嚟，但係咧就冇足夠嘅水帶走嗰啲污糟嘢咧，咁你就便秘噶啦嚇。係啊，因為嗰個比喻就係你淨係加咗洗碗液，即係個比喻啦。你淨係加咗洗碗液，但係你又唔加水去沖走佢，咁啲嘢就仍然都係塞住咗。所以食 comfort tone 嘅重點就係一定要飲好多好多嘅水，將唔要嘅嘢排出嚟嘅。係啦，起碼差唔多我諗2公升啦，depends 你個體重啦。係啊，同埋你會 feel 到噶，即係呢個咧係一日食3次嘅。當你咧真係飲好多水嘅時候咧，你係會 feel 到咧個腸胃咧的而且確咧係會即係舒服咗、暢通咗嘅。咁有時咧可能咧你嗰排真係唔係好去到洗手間啊嘅時候咧，都可以咧用呢個方法咧去試下咯，係啦，等佢個腸道蠕動得好啲咁樣。係得，繼續。好啦，呢個就係你講 bank powder，咁啊佢好抵啦，10% off 啦，我一定會買爆佢嘅2樽，好俾買。因為呢個都係一個 NFL 嘅產品嚟嘅，香港平時係冇得買嘅，係啦。好啦，你繼續試。好，好啦，到呢個啦呢個有，Awaken。好抵嘅15% off。咁Awaken 你講下。Awaken 咧，其實咧係一支入邊有5種複方精油喺入邊嘅。嗱，我驚我唔記得，你睇一睇我。有 Joy 啦，有 Harmony 啦，有 Present Time 啦，同埋咩啊？我唔記得咗，突然間。Forgiveness 同埋 Forgiveness 同埋咩話？最後嗰隻。Dreamcatcher。哦，Dreamcatcher 係啦，咁呢支油咧，其實我覺得係乜嘢人都可以用得嘅。本身咧，佢嗰個原意就係去發掘你自己嘅即係一啲潛能啦，咁樣。咁當我見到咧呢個promotion 油嘅時候咧，我即刻攞翻支 Awaken 出嚟咧去擴香，係啦。你即係如果用開 Anything 嘅人咧，就會知道咧入邊嘅 Joy 啊、Present Time 啊、Harmony 啊呢啲油係幾咁正。咁呢支咁細支嘅油就已經入邊咧，其實有50種嘅精油咧去即係做出嚟啦。咁所以係好好嘅一支精油嚟嘅。你有冇用過呢支 Awaken？我有啊，係咪？即係你 keep 住每日都用咧，可能4-5次啦，每一日用，你個人會開心咗嘅。咁所以呢支油係好，其實好抵，真係真心抵，係啦，有折啊，所以好抵。冇錯，呢支油平時香港都買到噶嘛？係咪應該香港買唔到啊？冇嘅呢支油係啊，所以就要入手啦呢隻。咁入面有5隻複方精油，Season Essentials 咧都係香港買唔到嘅。係一支其實係大家會有用 LLP 啦，係啊，啱。咁其實佢係一個 LLP 嘅加強版，佢仲加咗其他精油啦，我唔記得咗係咩啦。但係呢隻咧我有用過嘅，係真係即係會舒更加你 feel，因為我有鼻敏感啊嘛。咁會更加即係當我鼻敏感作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係會更加舒緩嘅。咁如果你係有即係有啲朋友唔係個個都有啦，即係有嗰啲花粉症啊，香港比較少嘅。但係如果你係轉天氣個鼻哥不適咧，呢個都係好明顯嘅個效果。即係對於我係啦。我諗呢個夜晚擴香都好好啊，即係夜晚瞓覺嘅時候擴香。咁譬如你懶 LLP 懶嗰啲3滴3支啊嘛，我呢支一支過就正啦。係。哇！呢個喉糖啊，我簡直覺得係無敵啊！呢個仲要有20%，係啊，因為呢個平時都係一個 NFL 嘅產品嚟嘅，即係喺美國嗰邊訂翻嚟嘅，咁冇折噶喎，平時都要係咪？仲儲分啊！而家你諗下抵到咁樣，仲要運費咧？
喺 NFL 嗰度訂，係咪？咁所以其實Yanifing 有兩隻嘅喉糖嘅，一隻咧就係 for 即係咳啦 coughing 嘅，咁白色包裝嘅，咁呢隻就黃色包裝，咁就係 for 喉嚨確硬唔舒服嘅時候去用，同埋可以不過據我所知係爭一樣，係爭個 peppermint 嘅喎。係咪啊？即係係啊，嗰邊支係個 爭 peppermint 啊？coughing 咯，即係有 coughing 嗰個係加咗 peppermint 落去咯，嗯，即係同埋嗰個。辛辣啲咯，覺得好似。哦，係啊，係係，同埋我記嗯得嗰個係即係係，OTC 嘛係啦係啦，咁，OTC 即係 所以 over the counter，即係要有嗰啲嗰啲叫咩藥啊，即係當係藥咁樣。當係藥類嘅嗰樣係嗯，啦，咁樣啦，咁依個我哋有嘅時候，我哋會袋喺手袋啦，係咪啊你每日都會戴，因為而家你知唔知人？Covid 咧？又嚟啦，唔知點解咧，病又唔戴口罩咧，冇病嗰啲先戴口罩，咁有啲人係，咁所以我一定會戴喺個身度。有啲人咳咧，我就會食定咯，係啦，食係好 work 㗎，因為我老公都好中意攞呢個喉糖嚟食㗎，即係如果佢真係喉嚨確唔舒服咧，佢好相信我俾個喉糖去食，佢直情帶埋翻公司嘅會。我家姐係一定，即係一知道佢自己唔舒服咧，佢冇晒咧就會問我攞噶啦。嗯。嗯，所以好，好好嘅呢個，同埋有折，再加埋儲分，即係如果你係忠誠計劃嘅會員咧，就可以儲埋相應嘅嗰個分啦，就仲抵啲，係好，啦，跟住就去到牙線啦，十呢先啦，我呢個我又係我好中意用嘅，咁因為咧佢係有埋 Philips 喺牙線嗰度啦，你用嘅時候你覺得自己個口腔咧極度清潔，咁同埋我唔識形容，因為我之前用開嗰啲牙線嗰個質地同呢一個咧，因為我已經用慣咗 Philips，我已經轉咗之後我就冇再用其他，但係之前啊，我曾經有一次咧冇晒，咁啊夾硬就要用其他出面嗰啲啦，我係。感覺咧呢一個咧係上面嗰啲 material 嗰啲係我會舒服啲嘅，我用得，OK，我唔識解釋係啦，但係我一嗯用慣咗之後我就有呢個感覺咯。嗯嗯，有 Philips 喺裏面咧，你喺個牙齒罅都用得好乾淨啊！你覺得係？呢個都係一個 NFL 嘅產品嚟嘅喎，即係平時香港係冇得買，同埋其實佢係28蚊，係嘛？啊，如果我冇記錯，真係大嘅係啊，咁所係啊，以就咁用牙線嘅朋友要入手啦。冇錯啦。咁咧就到呢個啦，呢度有兩 set 嘅精油，一個咧就係空氣清道夫組合，另外一個咧就係醒神精靈套裝。咁咧我就會必定入手醒係啊，神精靈套裝。其實 我都係，RC 個都好好啊，即係我都有機會會，因為你見到咧Clarity 嗰個得400 set 啫，嗯，係啦係。，RC 嗰個有1000 set，係啦，咁所以咧Clarity 點解我會想用咧，就係想令到個人清晰啲啦。咁同埋其實咧考試季節咧都好適合用呢個 Clarity 同埋 Rosemary 嘅喎。咁可以 嗯 diffuse 啦，可以搽喺我哋嘅手腕啊、頸後邊啊呢啲位置啦，俾小朋友啦，同埋俾自己啦，咁樣都好有幫助嘅。RC 個 set 咧，其實我諗個原因咧係而家真係太多人個氣管有問題，所以就1000 set 啦。咁佢 嗯 RC 就舒服氣管啦。咁另外咧嗰個 Grand Fir 咧係可以溶痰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呢一套裝咧都係好適合而家嘅呼吸道，呼吸，係大家注意呼吸道健康嘅情況啦。好，可以同埋去係啊，仲有8折啊，因為到好大係好啦，因為我哋又 skip 咗喎。大家去呢個真係要買，我一定冇可能唔買啊！30% off 咧，令下勁啊！因為係對於其實我媽咪啦嗰個身體嗰個狀況咧，好需要去俾多啲 energy 俾佢啊，同埋其實亦都令到嗰個認知會更加好嘅，即係好似天然嘅 Red Blue 咁樣啊，咁所以呢一個咧係30% off 係極抵嘅。嗯，我又可以分享下喎，因為咧我之前咧老公唔舒服啦，咁
佢要翻工啦，我唔想佢個精神狀態咧食完藥咪好似跌鑊咁樣嘅，咁咧我就冇俾藥佢食啦，但係咧我就沖咗零下紅俾佢飲，然後咧我就再擠呢一個嘅零下勁落去咯，咁我覺得係 for 佢嗰個精神狀態咧，可以即係好似其實飲零下勁咧係好似可以喺度 boost up 緊自己個身體咁啊，咁就冇等個人 drop 落去咯，我覺得係有用嘅呢個。即係喺唔舒服嘅情況底下咧，你加埋一個落去咧，咁其實就會 定擺喺屋企開門口啊，我覺 yes，得。冇錯冇錯，飲嘅，即係譬如哦，你可能去完旅行，去緊旅行好攰，咁樣你又可以飲。我今日病咗，你一定要即係體力，你好需要係啦去飲咁啦。咁所以係啦，開門口，咁你 sleep essence 咧就係咁大家都有聽過，就係一個不含有效嘅褪黑激素、天然向激素啦，就可以令或者精油源咧有薰衣草啊等等嗰啲咧，令到你瞓得更加好嘅咁樣啦。咁啊呢個唔使特別去講 detail 啦，可以睇之後。係啦，好到呢個啦，小麥脆脆。咁呢個咧喺 YL Carnival 嘅時候咧，咁啊，當你入場嘅時候咧，每人就會一包嘅。咁我全家去咧就總共有4包咁樣啦，連埋好好食啊！包。好食啊！咁咪好好食嘅，啲小朋友係好中意食嘅。咁入邊有3個味道，我記得一包咧，頭先我哋係咪睇過係有個8毫8，因為呢一大包有24包，咁所以而家呢個價錢咧380蚊48包，即係計翻咧就6個8毫8，係好抵啊！比起即係你比起嗰啲唔健康嘅零食咧，呢個真係好好嘅選擇啦。冇錯？咁就即係如果你要諗俾小朋友有啲咩小食食咧，或者其實大人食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係啦。係因為其實佢嗰啲小麥咧，而家我哋大部分食到嗰啲任何嘅麥咧，大部分咧都係有呢個基因改造啦，同埋咧係即係即係如果有啲係貨濕疹嗰啲，其實咪就叫佢要係戒嗰啲麵包啊嗰啲嘅。咁其實呢一個就會有呢一個嘅問題，因為其實佢冇基因改造過，係咧嗰個古老嘅物嚟嘅，咁啊，所以就係好好，大家可以健康地去食一啲零食啦。係啦，咁同埋入邊有豐富嘅蛋白質啦、纖維啦、維生素啦、礦物質啦咁樣啦，咁就好放心可以俾小朋友食。嗯，好，好啦，跟住一個香體糕都係買一送一啊，呢個係可以通淋巴，咁可以係咪嘛？係啦，係咪送嘅？係啊，買一送一啊，呢個都係真係好抵啊。嗯，好，亦適合夏天。好，跟住去到下一頁啦。好，睇下有冇 OK，sorry，呢度。噔噔，就係呢個 Deep Spectra Frankincense Square 啦。係啊，不如你都分享下。呢個咧就係我媽媽啦，媽媽一定要食乳香，因為佢而家身體要支援啦。咁佢呢個就係、對於佢嚟講係好明顯嘅，咁所以我一定要買啦。呢、一個係因為有3隻，即係連埋呢隻啦，有3隻乳香咧，呢、一個係最勁嘅，因為佢咧將呢一個嘅乳香酸咧。以往咧只係可能大概啦幾個 percent 度啦，而家咧可以將呢個乳香酸係一個提升到完全差唔多完全可以將乳香酸裏面提煉咗出嚟。咁而呢個乳香酸咧，對於我哋身體好多嘅炎症啦嘅嘢咧都可以改善到。咁所以呢支油咧係非常之好，亦都係 Young Living 咧係申請緊呢個專利嘅。咁所以其實出邊係做唔到呢一個效果嘅。香港版嘅 Deep Spectra Frankincense Square 咧，同美國版嘅咧係一樣嘅，即係個餡入邊係一樣嘅，入邊嘅精油係一樣嘅，係啦。好，咁你咪有一頁，你咪 screen cap 咗一頁，係啦，呢一個香港版係即係我哋個包，我哋進口嘅時候就係話係主力係踩皮膚啦，咁但係其實裏面啲精油係同美國版一樣嘅，你可以撳喺咪撳有美國版嗰頁啊。我哋冇，冇乜咯，唔緊要。但係頭先講啲美國版咧就係可以食用嘅，咁所以你哋可以知係你自己係啦，係啦，可以食定搽。咁我媽咪係食嘅，係啊，係咁咯。係啦，係啦。咁啊，今次我哋就喺呢個 Summer Sale 度咧，就揀選咗呢啲心水嘅產品，就同大家分享啦。係啦，咁我而家
咗呢個錄影之後咧，我就整翻個 Excel 表，睇我聽日要買啲咩，因為今個月可以停咗個，OK， share 先，因為咧今個月500個 PV 咧係送 Telegram 蠟燭嘅，差唔多成1000蚊一支，咁啊真係勁抵啦！咁所以我而家要組織一下，我聽日會買咗，我緊張咧，我開會啦，我都同啲人講，我要12點要完。你記住要早，即係其實大家係要係啊，早10分鐘 log in 咗先，然後就係啊，擺咗你本身要補給嘅一個產品落去，因為然後你我哋計定數，點樣可以去達到 fulfill 到190 PV、300 PV 或者500 PV 嗰個 level，係啦，咁就唔好到時先計，因為你係計唔切，啲嘢會冇咗，係啦，係啦，咁遲一秒都會冇咗有啲嘢。係啦，即係我覺得 Blessed Oil 啊呢啲咧係一定超級搶手嘅。係啊，Deep Spectra、Frankincense 啦，即係都係會好搶手嘅。Dial 係咪都應該好似唔係好多咁？600係咯，呢啲都係係係啦，啦。咁樣咯。乜？而家我覺得可能係啊，係啊，大家加油，係啊，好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呢個月都有嘅，6月都有嘅，不過有啲 Depends on 有冇貨係啦，啦，個貨啦咁樣咯。咁係啦，你哋大家加油啦，再見。好啦，拜拜。